另一類好重要嘅問題就係關於我哋揾 maximum、minimum value 啊，當中涉及到啲 trickle 嘅 expression。最基本出發先 ，sin x 嘅最大值係幾多 ？sin x 嘅最大值係幾多？即係話你 put 唔同 x 咧，你會得到唔同嘅 sin x 啊。咁最大可能性係幾多咧？首先答咗呢個問題先，係1。sin x 嘅最細可能性係幾多咧？答埋呢個問題，知唔知係幾多呢個？唔係0喎。我哋而家係 form 4啊 ，x 可以任意 put 嗰啲 real numbers，咁所以呢個咧係負1喎。OK， 點解會咁咧？簡單解釋下先。如果你仲有印象咧，乜嘢係 sin x 咧？唔係淨係話對邊 over 斜邊咁簡單啦。其實 sin x 咧係咧呢一個 point 佢嘅 y 坐標。嗱，呢個所謂呢個 point 係咩意思咧？咁喺呢個情況嚟講咧，我哋係量度緊一個 x 咁樣嘢啦，當呢個 x 啊。咁個單位圓嚟嘅呢個 unit circle，所以半徑係1啦。咁樣咧就睇下呢個 point 嘅 y 坐標啊。呢個 point 嘅 y 坐標咧，個 y coordinate 咧就係等於 sin x 噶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你見到呢個 point 咧可以喺無論點樣走動都好咧，佢就唔可以飛個圓出面嘅，喺個圓形咁碌嚟碌去啊。呢個 point P 咁講啦。咁所以咧P 嘅嗰個 y 坐標，呢點嘅 y 坐標最大可能性去到邊咧？咪去到呢度咯。呢個位咧，咁其實對應住就90度啊，量度上去個角度係90度。呢個位呢個 y 坐標咧就係一個單位咯，就係1。OK， 咁呢個就叫所謂最大㗎啦。咁而 y 坐標最細嗰個位喺邊咧？咁樣咁咪就係呢個最低點咯。咁呢個y 坐標係負1，咁所以咧嗰個 sin 最細就係負1。個 sin 值最細負1，個 sin 值最大1，就咁解啦。咁解釋咗呢度咯喎。咁 how about cosine？ 咁一樣嘅啫。maximum value of cosine x 啊係1 ，minimum value of cosine x 就係負1咯。解法一樣嘅啫，睇下嗰個 point 嘅，今次係 x 坐標啊。咁 x 坐標最大喺呢一度咯，就係1咯。最細就係呢度咯 ，x 坐標負1就係咁解。